係啦，呢間覺得意喎，好靚。咪好斯文咯！食得咁快嘅，放甜品放題，我都好耐冇食過甜品。另一間文青咖啡店，呢個就係總結係咪？唔係啊，佢嗰個青咖喱真係好好食，好舒服，好舒服，啊好安靜。嗰陣就係同天成佢哋好近，就已經有個好安靜嘅地方，係咪到我哋？係有公車，有得黑嘅，有中意嘅元素。好，睇車。Maranico 嚟喎，幾錢？要去嗰邊望下。
咩好啊？呢個呢個咧，譬如我隻眼唔係咁好，唔使穿咯，嗰條線咁樣剔上去就 OK 嘅啦。OK。不過好有嘅特色。呢個都 OK 啊。係咪？我要買呢個，你知唔知做咩？哇，咁靚嘅呢個。係啊，你知我買嚟做咩？我咧車咗條布帶咧，就穿住過嚟。愛嚟點啊？愛嚟翹喺啲帶度做手袋嗰條帶。好啊，買。即係我哋接翻嚟啊！好啊，你去嘆杯咖啡。即係買配件。齊張啊！好啦，我哋睇手袋嗰啲配件。最盡頭，我頭先揾咗。呢度最盡頭，小姐。要兩個門，佢係望落去就似呢啲 size。好啊，買。係咯。點啊11、12。好。做一單，我要買俾自己。揾到咩啊？貴和製作所，係啊！你整呢個嚟做咩？愛嚟咧，我嚟拼寶咧，一朵朵花，愛嚟裝飾後袋啊！4萬啊你！我俾4萬。4萬円。はい、ありがとう。好開心，慢慢啊，小心啊！一間鋪頭搞掂晒。OK。哇，水蛇春咁長呢個，買咗幾多錢啊？3萬幾成4萬咯。哦，係啊 OK 啦。好開心。因為要出新產品。好，因為推介啊。咁啲錢我嚟做咩咧？預咗4萬，而家用得咁少，下次會約人入嚟。你係嚟福岡，唔係嚟沖繩。講錯咗，去福岡。因為朋友去沖繩，我又掛住佢哋。自己去邊都唔知啊？唔係，因為我心目中想同嗰個人去，原來嗰個人就快係去沖繩玩。
อยาก買咩啊？我呢個送俾三姨。跟住咧，我自己食蛋糕。擺低啲嘢先食嘢啊！好，去食飯。放假。哇！我有個聖誕燈飾咯。哦。啊，行翻去行過去好近嘅餐廳，4分鐘。Let's go。誒，見到間餐廳。燈籠嗰間啊，媽咪冇轉彎再轉彎，轉一次彎我哋。好，呢個就係 book 咗嘅字。準時到達。なんかレストラン、なんかケーキ食べるとか、サンドイッチとか、サンドイッチマンとか、サンドイッチで、サンドイッチとか、すごいなんか。係，但係個白沙皮好公平。係。要飲啖凍水。飲啖酒我哋。係咩？まあまあ面白いこと言ってるのになんかハマちゃんになんか言うとなんか面白くなくなるからね浜田大好好味。博多嘅名物咧係明太子，我哋好少食。係啊。我哋就係食咗個刺身啫嘛。似合ってる弱そうなんだこいつらがいないんだなだったり疲れちゃう嗱，我諗住你要唔要埋？慢慢咯，唔得。やばいですよ跟住咧，係啦，撈下佢。哇！炒得好好食喎，好快喎，好啱喎，啱㗎啦，啱㗎啦。哇！好香喎，不得了。OK。蛋糕個味。この人ね、この人もまあまあ髪切って。我掛住嘅買刺身，你試下嚟。你可以加葱啦，有蒜啦，有呢樣嗰樣，就配豉油。我覺得 OK 喎。點解？你試下你中唔中意食啊？我都好中意食。好啊，試下應該望落去就應該好食。試下先。試下第一次試嘅馬肉先。又朗誦啊！係咪好食啊？嗱，我都話好食㗎呢個。呢個炸蘿蔔。遅かった。あれなかったらラッキーだよ。好食啊！
未試過。哇！佢皮好薄，真係好好食。我應該係有得嗌半條好好。係咯，一夜乾嚟喎。係啊，有味㗎。但係點樣夾俾你影相？有咩唔好食啊？咁変な薬やってません。吉野まあ條魚好違うけど、九州の蘿蔔都好集団で所有嘢都好食。呢個推介。